歡迎大家好，我係華俊，我係富利蓮蓉。今日咧就嚟同大家開呢個 WS 富利蓮呢個卡嘅。今次超重心就係富利蓮嘅親簽啦，啊富利蓮親簽啊，自己簽嘅係啦。一盒咧會有3張嘅 SR 嘅簿底。但係咧最近咧見到網上面好多人咧開 Pokemon 又好啊，開 One Piece 又好咧，開完之後直接咧就掉上嗰啲 group 度問值幾錢，值幾錢。我希望抽卡可以純粹大家就係抽翻自己中意嘅角色係啦。純嘅快樂。轉頭嗰陣抽到張親簽之後都係幾錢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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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S 富利蓮 ，Let's go！ 嚟咯喎，1、2、3。OK， 一齊都係肥輪。哇！呢個好叻，呢個係 RR 讚恩，快給我交往啊！呢一幕都 OK，呢一幕係雖然佢唔係閃嘅。哦，阿烏啦，七賓言。OK， 呢個係幫富利蓮梳頭嘅畫面啦。好搞笑，佢呢啲畫面都會有。係啊，卡出嚟。OK，呢張幾靚喎。呢張係同肥輪第一次一齊睇日出。佢日出都係冇乜嘢啫。點解肥輪你咁開心嘅？冇啊，因為我見到你呢心啊，你都好開心。呢個開箱係要考埋我哋嗰個對白係咪啊？我冇諗過佢會有啲場面嘅，咁但係我有睇過就記得咯，係啊。買咗嘅恐龍骨同埋嗰個巨大漢堡扒會唔會有佢哋？好。寶箱呢個好得意啊！我有實體實物版同埋呢個卡版。呢個都好靚啊！呢個係 R 啊，阿伯。鄧肯啊！傳說未來黃金鄉重點角色啊！呢個尤貝爾係 R 嚟，名場面啊！呢個係，如果呢個係有 Wear 應該都好靚。暫時有少少佢揀嚟做 Wear 嗰啲畫面咧，都未必係名場面。迷迷地啊！20阿烏拉斷頭台阿烏拉。點解佢唔係拉小提琴嗰下？係咯，佢就係得個大頭係啊。OK，呢個小情侶嘅合照，佢哋呢個揀緊生日禮物，揀緊戒指啊嘛，好似唔啱嗰啲。揀緊生日禮物，呢個好得意啊！我知啊，呢個佢唔食酸葡萄啊，但係其實係佢整呢個魔法係為咗for艾染佢食咯。犀利，因為佢下面其實有寫嘅，我哋真係背咗啲劇情啊！哇！呢個終於有勇者出現啦！第一個勇者啊！哇，好靚啊呢張！終於開到勇者啦！我覺得幾符合翻富利蓮嘅風格咯，即係唔係啲好浮誇嘅東西。可能陣間 SR 勁浮誇，一開出嚟嗰個大雄咁樣。哦，勇者一行嘅雕像。點解我明知道人類嘅壽命好短，點解我都唔好好認識你哋？但係佢又係佢名場面唔整閃咯。係咯。點解呢一張會係閃咧？係咯。最值得閃係呢一張啦，其他都有啲即係唔係唔值得閃，但係就係可以有更加其他更加靚嘅閃。Hita。有一個勇者嘅個人照啦。就係話我周圍整銅像，因為我哋嘅壽命有限，我們不是童話。就係為咗富利蓮。OK， 3個。張都幾靚喎。旅途中休息嘅，可以令到銅像潔淨一身嘅魔法。喂 ，OK， 艾染嘅閃閃。OK，SR 開頭 ，SR 個位俾咗 Hita。好，第一張 SR 就係 Hita。呢個輸到冇俾人剝晒衫嘅讚恩。呢個同呢個拼埋一齊嘅。係啦。一齊輸到俾人剝衫。係啦。久違的愛情喎，係啊，但係呢張係白卡啊，點解啊？點解啊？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係點樣選擇？邊一張卡係有線，邊一張卡冇啊？有啲激氣啊！但係呢個阿烏拉係 SR 嚟㗎。嚇！咦係喎，閃㗎喎。SR 阿烏拉，哦，呢張幾靚。新嘅形象照啊，係啊。費梅蘭同埋勇者一行人10年冒險已經結束，耶！第一盒嘅 SR 仲有張迷嘅 Pokemon 或者 One Piece 嗰啲會唔會都有呢一啲情況出現嘅？我長期都係呢啲喎。即係都會有啲9唔搭8嘅。係啊係，9唔搭。咁佢一定係令到你個上下值拉高咯。即係你以為係閃，跟住以為好靚，一打開撲街嘅。係啦。係喎，華俊，你最中意咩魔法啊？咁我最中意啊，係令人又硬又持久嘅魔法咯。有啲咁嘅魔法嘅咩？有。邊度啊？呢個樂道精氣神魔法。男人最緊要有精氣神。你幾時學識呢個魔法㗎？上次扶阿婆過馬路嗰陣嘅委託報酬咯。阿婆係得一種，但係樂道精氣神咧有11種嘅名貴成分。
東張西望式嘅轉場。哇！有珍貴嘅海龍、海馬、德國專利成分直威剛，真人實測4星期77%硬度提升，8星期86%硬度同埋持久力提升。哇！真打啊！唔係呢個頭啊！哇，好痛喎，真係。都唔夠硬你食得未夠啊？唔係呢個頭。OK。唔單止盛事啊，連運動表現都有所加強。努力過嘅人都係戰士。每日2次，每次1粒。如果係勇者恩梅爾嘅話，佢都一定會食。由即日起去到5月7號，萬寧買3送1，低至291蚊一盒，一齊學識令人變硬變持久嘅魔法啦！我哋除咗開卡之外咧，啱係有一個突然發生嘅 battle，就係開咗嗰張卡之後要搶答佢係做緊啲乜嘢，同埋嗰對白俾你體驗一下。呢個係舞會前嘅，佢喺度擔心，爆尾都有啲料喎。咁我哋開第2盒，2、3，會大頭芙莉蓮。呢張係費倫嘅背面。到你啦，OK。估呢個咪同阿烏娜喺度講話，喺你面前嘅係過千年嘅魔法師，啵，跟住就超多魔力啦，啵。佢真係寫呢個。唔好意思啊，阿烏拉拉小提琴我睇咗100萬次，係啊。誒閃嘅喎，閃嘅喎，哇！呢隻 R 嚟㗎。哇！睇呢張好靚啊！變出花田嘅魔法啊！但係呢張先係 R 啫。正啊，好靚啊！呢張如果有 SR 應該係今日暫時最重心。閃嘅，OK，大姐姐。梅戴特啊。Nessa 用魚計買東西嘅芙莉蓮。哦，頭骨喎！頭骨咧，頭骨咧，真係有頭骨啊！好高名次嘅頭骨啊！值得呢個得意啊！呢個要圖，值得呢個要圖。 2、1，阿芙莉爾。蓮 OK。奧魯中嘅芙莉蓮係邊一個？哦，鏡年華嘅截圖。估唔到呢一張都可以有一笑死！好多太 I 正正。㗎哇！呢張係咪呢張 SL？唔係啊 R 嚟㗎咋，R 嚟㗎咋。哇！呢張好靚，呢張好靚喎。海報啊！啲 R 係靚。啲 R 係幾靚，SR 係可以食一食屎先啊。OK。誒 R 閃閃係咪 R 定大嘢啊？ R。勇者一行天天命。係勇者嘅好型啊！呢張 OK，呢張可以，呢張形呢張 R 嚟，象呢張都 R 嚟。髮型好靚。係啊，係錯嘅喎，佢呢個樣係。我呢個錯得有啲型。都可以，呢個套。我開咗啲嘢幾好，哇！喂，又嚟啦！呢個你要啦嘛？係啊，呢個要啊，呢個有戒跪指。嗰下嘅。係啊，呢張係有少少芙莉蓮嘅 POV 咯。你要揾埋另外一張咁樣拼埋一齊。唔知有冇一定喎？有啊！ 2、3，誒，你嗰度好似有勁嘢喎，啱先望到。喂，都靚喎呢個。呢個咁樣拼埋一齊得。係啊。誒閃嘅喎，閃嘅喎，閃嘅喎，閃嘅。手咧？嚇？喂，隻手好重點喎，搞咩啊？冇咗。咁樣唔係飛吻咯。咁樣係齋啜咯。咯。誒，佢記憶入面嘅。啱嚟嘅呢張係第2盒嘅最後3包。2、3。舒卡洛克，唔知做乜嘢。我呢個雜店哇，晚會的芙莉蓮。社交芙莉蓮。閃閃。真喂，仆街大 SR 嚟嘅呢個，又係真啊！最後一盒啦，幾錢一盒啊？不便宜。多謝精氣神啦！呢一集冇 sponsor，可能就買2盒咯，有就買3盒。咁啊，記得睇到最後啦，我哋會有 gift 費送翻俾大家嘅。唔單止係卡，仲有其他東西。 2、3，第一張應該都冇咩都已經出太特別過晒㗎嘅啦。啦。揸住本書嗰啲。冇啊！嚇死我啦！我接受唔到連續3盒都有讚恩嘅 SR，咁我一定會送俾觀眾分享喜悅啊！要俾你有冇試過裁縫啊？屋企冇喎，點解咁問啊？我家姐係做裁縫嘅，細個咧就教我點樣可以蝕私人啊！再嚟出過啦，出過有出多張都冇問題嘅，多張有機會可以 give away 咗。冇啦啩，give away，你參加 give away。 2、3。哇 OK，都係出過晒㗎啦。唉，啊唔好啊，OK，嚟嘅啫，yes，一樣樣吧， ，exactly，效果一樣一喎，樣都有。呢相關。SR 嚟嘅喎，呢個係低調 SR 啊。係差啲 miss 咗啊！水婆。尊重走人啊！番茄，啲 SR 嚟嘅喎。嚇！
係啊，有閃咩？冇有啊喎。，呢度啊，仆街！呢個喂喂，嚇，狗嚟號都唔想俾佢喎真係狗嚟喎呢呢個，真係 SR 咩？個。係啊，佢寫住啊呢度。頂啊！我寧願攞多張阿烏拿。佢呢個太過分啦，佢呢個太過分 moment 啦呢個撲得太近啦。 hea 啊！再又係收唔係啊，呢個高度係啊，個褲胎上邊。有啊，係咯，即係呢張 set SR 會好啲咯。誒，會。誒呢張開頭第一次 SR 嚟出嘅喎都係。爭氣啊！俾啲好嘢第二啊張 ！SR Lando，Lando，屌！好慘我唔要啦，得啊！啊！同一包我第二張佢咯，你最後一包啦！啊搞咩啊？ 2、3個 pair。有啦！皮輪阿盧，我收皮啦，我收皮啦，我 OK 攰啊！最後啦。誒，咩嚟㗎呢個呢班 skin 啊嘛，好褲啲靚。 ？OK，out 嚟嘅，out 嚟嘅。咦？但係呢張係 suppose 如果封面如果親簽就係佢咯，係嘛冇錯，冇錯，冇錯，冇錯。呢張好靚喎。好靚啊呢張係 OK。你呢張係啱啱出現過，但唔閃係嘛？出過啦，出過但。係 OK。睇翻啦，啱先 SR 啦，係海塔啦，海塔啦，大頭到冇辦法相信嘅修爾塔克啦，同埋 Lando。讚恩陣恩啦啦，，呢個梳頭髮嘅梳頭髮係完全輝嗰啲廢㗎啦，有啲高級感嘅就係呢個阿烏拿啦。係真係啲 R 仲靚一咯。分配有啲奇怪咯，只能說。最長嘅 gift away 決定啦，想盡量揀翻一啲真係俾中意芙莉蓮嘅同好啦，所以都搞咗一段時間嘅。阿容同白尾都有各自揀啦。阿容揀咗啲咩啊？係，我係呢個芙莉蓮同勇者套裝，哦，好靚㗎。係好靚，我想講想超重心啊！超重心啦係嘅呢個芙莉蓮啦。呢一個我哋發現咗，原來呢個係一對㗎。驚訝我哋啱就係講話，我哋冇咗芙莉蓮嗰邊，原來係咁樣㗎，係啦所以呢個必須要一齊出現。可唔可以抽啊？真心。呢一個我都覺得佢哋係可以一對嘅。個勇者芙莉蓮套裝，係我咧就係小兩口嘅情侶套裝啊，剪呢兩張閃㗎啦，R 嚟嘅，各種放閃啦。呢個你確定佢係放閃緊？咁我啊別樹一格多啲嘅，因為之前咧台灣有一個芙莉蓮系列粉絲咧鍾情於個海塔，咁啊有呢個海塔於酒包，相信海塔咧係會殺出一條血路嘅。超重心係呢一張啦，有飲酒嘅人一定屋企有一張。觀眾下邊留言啦，中意阿容嗰個咧就留咩啊？勇者殷梅兒一定會喜歡。想要呢一個嘅話就留，給我趕快交黃套裝。要呢一個咧就係飲啦，大家喺下邊留言咁啊，我到時就會抽3份嘅，咁同埋大家記得睇翻呢個 description box 啱先我哋嘅精氣神㗎啦。三盒發發令人變硬變持久嘅魔法，咁啊，今日條片嚟到呢度，下邊留言啦，Giveaway，下條片再見，精氣神。拜。